後場5班1,400，我就揀咗個冷門嘅場次咧，我就用呢隻桃花多做膽啊！咁呢場就係今季咧第22場嘅場次5班1,400賽事。咁見到桃花多啊，就係2號嗰隻啦，出閘啦，而家就係粉紅色衫白色帽橙色袖嗰隻，大約喺第6位咧，喺隔離啊5號啊嗰隻嘅馬特風隔離就係嗰隻桃花多啦，推介俾大家。咁啊馬特風咧就係埋欄嗰隻啦，咁見到嗰隻喺佢隔離就係桃花多啦。咁桃花多其實就呢隻馬佢喺呢個路程咧就啱晒數啦。咁今季呢個演出咧就一路喺4班麻麻地啦，呢次落翻嚟5班，咁啊其實都啱晒數。蔡明少騎個檔係差啲，咁啊外檔嘅，咁但係就外檔話外檔啊，始終咧蔡明少就騎呢隻馬都係 O K 嘅。咁同埋咧最緊要咧就喺呢紮對手入邊，相對上面嚟講咧，佢個優勢咧都係大啲。咁啊一路見到啊，而家咧就桃花多咧都係喺個比較有利少少嘅位置啦，咁都係喺個馬群嘅第5位左右，前面就有遮擋啊。咁啊有隻灰色馬咧，呢隻5號嘅馬特風咧就係喺佢前面啦，咁啊卒之咧佢就移咗埋中檔咧，開始咧就展開個衝刺啦。咁啊7號啊嗰隻就係隻俏郎中啦，依家放頭嗰隻啦嘛，推介俾大家呢隻桃花多，咁啊認真都幾好啊，1、2、3、4咧咁樣打上嚟咧，2號呢隻桃花多啦，咁啊但係出邊仲有隻起步維加13號呢隻咧就同佢短兵相接啊，咁啊大家兩隻馬叮當碼頭嘅時候咧，咁啊啱隻起步維加咧就係贏咗佢啦，所以就佢之後咧就上咗去4班啦，但係就個演出都係麻麻地啦，落翻嚟5班，咁啊啱晒數啦。今次雖然個檔咧就外檔啦，但係大家都要睇住嘅。第一隻推介俾大家係馬咧，應該有啲賠率就係隻威父子啦。嚟香港咁耐，上次係最叻嘅，跑翻個第4，咁今次都仲係田達安騎翻一個相同嘅路程，咁啊同上次一樣咧，都係外檔啦，外敷咁外，咁啊睇下咧。安哥咧可唔可以幫佢咧爭取一啲好啲嘅成績啦？咁130磅咁都證明過。咁嗱，進優自在就今季季內其實就最近個成績咧都叫做好啲啦，跑1,400跑最近呢3次咧就有2次上到名啦。咁啊啱阿妹跑啊，因為跑個14檔麻麻地啊，今次唔同啦。阿文哥128磅3檔絕對 OK 嘅。咁啊最後一隻推介俾大家就係隻萬事靚啦，勝在有個1檔119磅啊無險東騎，咁啊應該一定有賠率嘅。重複今次嘅選擇啦，咁啊始終咧5班1,400好多變數啦，就用有賽績嘅桃花多要嚟做膽拖，威父子進優自在，同埋咧比較應該有賠率嘅萬事靚好拍檔阿棒一樣有好嘢提供俾大家。咁啊希望大家咧就做足功課啦，咁啊 CLS 我哋啦subscribe 埋我哋頻道撳埋鐘仔咧，就一齊贏爆馬會。